做到啊！好啦，嚟到 part 2啦。咁我而家咧開始，我而家要批薯仔啦。咁開始當然冇咁快可以攪拌佢啦。咁我而家啱啱開始批個薯仔，係啦，冇錯啦，我真係着件睡衣，因為天氣太凍啦，頂唔住啦，開始已經而家天氣真係反覆無常。好啦，我而家開始批咯，咁你可以 zoom 嚟呢度批啊。zoom。嗱，咁呢嚿嘢好鬼死好用㗎，啱啱我批過咧，其實都係非常之好嘅，你睇下，已經批咗2塊啦。咁先繼續批啦，繼續批，係啦。不過幾難批得乾淨嘅，原來係啦。同埋咧好多時咧會批走晒啲肉咁就唔好食啦。係啦，咁就麻煩啦。係啦，咁你可以 zoom 近呢個位喎，呢度，係啦，咁樣批嘅，係啦。係啦，其實都幾快㗎，可以，不過要小心隻手啦，因為好小心，唔小心會批到隻手。係啊，咁我啱啱先學嘅就係實不相瞞，啱啱先至知道原來係可以咁樣批薯仔嘅，係啦。咁但係我都會持之以恆啦嚇，希望可以批晒呢5個啦，呢度有5粒嘅薯仔，喂6粒原來有，搞錯咗，係啦，真係要慢慢少啲壓力都唔得啦，係啦，咁我而家批剩一半，係啦，批咗差唔多，你睇下都幾靚啦 ，OK 啊 ，OK，都 OK 啊，係咪？係啦，咁係啦，做呢個過程之前咧，真係要隻手咧要經過嚴格嘅消毒嘅，係啦，要經過嚴格消毒先至可以做呢樣嘢，因為如果唔係咧就唔衞生啦，咁就好唔係咁好啦，係啦，咁其實我嘅話都未説完咧，其實都差唔多批完啦。我真係要好小心隻手先得，如果唔係真係都批到隻手，係啦，喂批走晒肉添其實，喂第一次批算係咁噶啦，係啦，無敵超級馬鈴薯成功，成功第1粒，我會繼續努力嘅，好啦，可以 cut啦，我要繼續努力。